實唔係淨係得媽媽先有媽媽手嘅。咁好似一啲成日用手腕嘅人士啊，例如廚師啊、搬運工人啊、上班族啊、侍應啊，甚至乎打機打得多嘅人咧都會有嘅。咁常見嘅症狀咧就有呢一啲啦。其實因為咧手腕過勞，肌腱同埋個纖維管咧不斷咁樣摩擦，令到個軟組即係充血同埋水腫，然後就有炎症嘅反應。咁時間耐咗咧，嗰一度咧就會慢慢變厚，搞到腱鞘狹窄。如果成日反覆發咗咧，日後仲有可能會發生慢性骨膜炎。你唔想有媽媽手嘅話，就要用少啲手腕同埋多啲做拉伸。咁我都會教3招啦，你可以屋企做嘅就可以伸展下肌腱同埋鍛鍊個肌力嘅。我哋手踭向前屈曲90度，手腕伸直，手指公向上，虎口對虎口，用手指公壓住掌骨，然後慢慢將掌骨向上延伸，有微微牽扯咁就可以啦。維持10秒，然後再將掌骨分別向下、向外、向內同埋向前延伸，每個方向都係維持10秒，5個方向為一組，每日做3組。第二個動作係手指公俾其他4隻手指包住，握拳，手臂向前伸直，拳頭向尾指方向向下壓，維持10秒。第三個動作係伸直外展，我哋手心向下，5隻手指合埋，慢慢打開手心，拇指盡量向外延展到最大，維持10秒鐘，重複以上動作10次，為之一組，每日做3組。想有媽媽手嘅話，就記得多啲拉筋，注意手腕嘅使用姿勢同埋頻率啦。